好，而家我考你智力。吓，不唔係考文采咩？哇，考俾你估到，我仲叫西宮娘娘嘅。好一隻西宮娘娘嚟啊！一塊3成熟嘅羊肉同一塊5成熟嘅牛肉擺埋落鑊一齊煎，點解我哋唔傾偈啊？因為佢哋唔熟。有條鯊魚食咗50斤嘅綠豆，佢會變成乜嘢？綠豆沙。好，有個食人族嘅族長，突然間話要食齋，俾啲乜嘢佢食？植物人。你而家去野外露營，半夜醒咗，望見天上繁星，北斗星就響你上面，你會諗到啲乜嘢啊？咁梗係宇宙嘅浩瀚同人類嘅渺小啦。錯，係你個帳幕俾人撻咗指針。好，如果呢題你答唔啱嘅咧，就跟我姓西啊！吓，竟然要跟你姓西咁毒辣，好，放馬過嚟啊！有個番邦嘅女人唔識得講唐話，走去買雞胸肉，佢指住自己個胸，又扮雞叫，咯，但佢買到喎。第二日佢要走去買臘腸，佢叫佢老公去買，點解啊？因為佢老公識講中文。大佬嘢，好嘢！死未？你真係逼得我太緊要啦！我終於都要出一題問佛佛不知，問神神搖頭最難嘅一題啦！你咁講法，我真係有啲咬咬地添。阿仔，有個男人瞓下半夜，俾個蘇蝦肚餓，喊醒咗，佢用身體邊個部分去令個蘇蝦唔肚餓嘅咧？阿仔，用隻腳。點解啊？因為佢一腳伸死個蘇蝦個老母去餵奶。好嘢！腦筋急轉彎呢家嘢邊度難得到我啊，西宮娘娘。